喂，你去邊啊？成日都係咁夜返嚟啊？晚晚都係咁樣啊？叫你都唔出聲，你究竟去邊啊？啊？知唔知你去嗰邊啊？你知唔知自己去邊？你知唔知你自己去咗邊啊？你去得邊啊？你去邊啊？你知唔知你自己去咗邊㗎？嗱，冇掟去就落嚟幫我看檔買四仔，想賺錢啊嘛，係嘛？OK，使乜你啊？成日都耳吟吟㗎啦。唉，啲先生都係廢㗎啦，淨係識得嗌你考試，自己又唔去考。要佢嚟做乜嘢啊？跟我罷啦。返咩學啊？返學咪淨係識嗌你做功課，啲先生係嘛？頂晒窿咪喺你功課上面打兩個交叉。嗱，你呢啲功課俾我，我一樣都可以幫你喺上面打交叉。入讀本校即表示遵從本校所有校規，本校保留一切權利，勒令所有不遵守校規者退學。學生應有行為：一、培養整潔習慣，例如穿着清潔及整齊衣服，保持鞋。叫你搵少少錢啫，去咗邊度啊？整少少啦。講開興啊！上次嗰鑊嘢做咩先？喺差佬面前咦吟吟。你究竟知唔知規矩㗎？知唔知咩叫江湖規矩啊？頭髮過短的學生將可能被要求佩戴假髮。二、附近掩口。句號。三、經常保持安靜。嗱，你跟得我嘅咧，要聽得我講，冇大冇細咁，你點出嚟行啊？句號。你究竟去邊啊？啊？點出嚟行知唔知你去嗰邊啊？你知唔知自己去邊？你知唔知你自己去咗邊啊？喂，上次 call 你去咗邊度啊？你知唔知你自己 call 你啊？腹機，你電話廢㗎？好似你咁廢㗎？call 你啊？腹機，你電話廢㗎？好似你咁廢㗎？我搵時間，你打電話。攞嚟啊！醒啊嘛！六本校即表示遵從本校所有校規，本校保留一你又腹肌，